傅你好，請問你今日想喺呢個平台咧分享關於本門邊一款嘅武術套路咧？哦，我咧就係今日想同大家講一套劍。咁呢一套劍咧就係唔係我哋普通喺武林而家見到嘅用右手揸劍，我嚟演練嘅劍。而家我哋呢一套咧就係用左手揸嘅劍嚟嘅。咁咧所以咧就係我哋係按照傳統咧一路都係呢度叫做傅式左手劍。趙師傅，咁呢套左手劍係咩性質嘅劍咧？同埋佢有咩特別之處？好，你問起呢一套嘅劍咧，呢一套係傳統嘅古劍嚟嘅。咁咧佢有咩特別咧？咁我就首先咧就申報一下嘅利益先嚇。喺呢一輯裏邊咧，咁咧就係有啲資料咧，我係摘錄喺傅老師喺民國37年，即係1948年嗰陣時候，由佢親自編印嘅一本書，就叫做《太極劍譜》。咁佢呢個《太極劍譜》咧，好清楚咗寫明咧，就係張三豐真傳。而呢一本係影印本嚟嘅啫，嗰個真本聽我就有一本，係呢本嘅4A size 嘅一半咁大嘅啫。呢一套嘅左手劍咧就係由武當山嘅鼻祖嫡系派嘅弟子宋惟一就傳俾傅老師嘅。咁照我睇呢個套路咧，呢一套左手劍嘅套路咧，就係佢應該咧就係同呢個太極閃電掌嘅套裝版係一對嚟嘅。咁佢嘅練法咧，亦都係好接近。咁趙師傅練呢套左手劍對身體有咩好處？係呢一套嘅左手劍啊，咁佢嘅頭段咧就係用極柔同埋極慢嚟到演練，但係一路慢慢咧玩到尾咧，尾段咧佢係用極快同埋極剛，係有八卦嘅手法招式嚟到結尾。咁咧我咧就喺武林已經超過50年，我見過好多名師同埋有好多師傅，咁佢哋咧就都有玩過劍，我未見過有一套，可能我就見識少啦，就係用真正嘅太極招式走嚟玩一套嘅內家拳嘅太極劍。咁佢嗰個頭段裏邊，佢啲招式咧，佢咧就係有單邊劍，有雲手劍，有高探馬劍、開合手劍，同埋呢個攬雀尾劍、白鶴亮翅劍、盤手劍呢啲咁嘅招式。佢係呢藝咧就係好似內家拳、太極咁樣，係鍛鍊你哋嘅五臟六腑，調整人體嘅神經同埋經絡。但係佢喺收尾嗰陣時候咧，就係糅合咗啲八卦嘅招式，就快如閃電、嬌弱游龍，將剛柔快慢、開合、陰陽呢啲咁嘅勁路咧嘅矛盾統一起嚟啊！咁對你身體裏面嗰啲五臟六腑器官就產生呢個激化作用啊！咁咧佢因為咁樣，你哋練得多咧，就身壯體健啦。咁你咧就所以咧習武能夠強身，就係咁嘅原理。咁仲有咧，
就係呢套劍係用左手去玩，咁啊即係咧用右腦去指揮，同我哋普通用右手去玩係用左腦去指揮，因為腦部嘅指揮用交卡神經咁去指揮嘅，咁啊令到呢個左右邊嘅腦咧，大家平衡啊，同埋都係咁靈活，同埋就係阿澤師叔同我講咧，如果對敵嗰陣時候，你一路用緊右邊個手同人哋對緊敵，突然間咧，好似喺緊急關頭咧，突然間咧就係用呢個由右手交翻俾左手，跟住一劈落去，嗰個勝算咧就高咗好多。師傅啊，咁你可唔可以趁呢個機會同我哋講下劍術嘅歷史？好啊，講下都即係等大家都知道好下啦練劍咧就係可以強身嘅，咁啊劍嘅歷史咧實在都好悠久啊！自古喺帝王嘅將軍佢哋個個都中意配劍嘅喎，係好鬼少大刀啊！佢哋咧就係當係護身之寶，同埋咧佢哋覺得就係有威武嘅精神。咁啊，漢高祖劉邦咧，咁佢當年咧就係玩嗰個叫做三尺劍。咁佢咧就係創立咗漢朝嘅江山。咁一路到唐太宗啦，阿李世民咧，佢咧就係聞雞起舞喎，咁佢咧就係玩咩咧？佢咧就係好中意玩龍泉劍啦。咁所以咧，佢就係可以練到佢振興嘅唐朝，就滅咗隋朝。咁岳飛將軍佢又中意玩咩咧？佢咧就係中意玩嗰個青鋼劍。咁佢咧就係因為練咗劍之後，佢咧就係個身體又好又威武啦。咁所以咧佢咧就跟住咧就抵抗呢個金兵啦，保住呢個宋室。去到雍正嗰陣時候，清朝雍正啦，佢咧就係好中意劍道啊，同埋功夫。咁佢喺宮廷裏邊咧，就揾埋成班嗰啲劍客，咁咧就係聚埋一齊一個會咁，大家咧就係各顯其謀，咁啊終歸就俾佢攞到個帝位，就顯國威。咁啊一路去到民國咯喎，民國咧就李景林將軍喺民國18年嗰陣時候咧，即係1929年，就喺上海咧就設呢個劍術研究班。咁佢咧又係聚咗好多名家，當時咧就係聚咗有孫祿堂啦、賈岐山啦，呢一班咁有出名嘅前輩。咁咧就嚟到玩太極劍，咁咧佢個名咧就係一路響到咧中外個個都無人不知啊！咁佢練劍咧，佢咧就將呢個劍法咧就化咗落去兵法，咁啊收尾咧佢咧就係打仗咧就好多笪地方都俾佢贏，即係打勝利咗。咁啊後來咧喺戰前啊，就嗰啲日本人咧就係咧好重呢個武士道，佢哋咧就係以呢個劈劍柔術就為強國嘅工具。咁呢佢咧就請各家各派嘅師傅去教佢哋嘅劍法。佢哋咧就係俾我哋中國人咧就係好深入去研究啊！佢哋係用科學嘅方法去將嗰個我哋中國嘅劍法
改做劍術或者劍道咁佢咧亦都係將嗰啲劍咧就化落去嗰個槍嗰度，刺槍嗰度，同埋亦都係有嗰個擒拿嘅手法。咁跟住佢又創到柔術啦。咁而家咧就佢哋咧亦都話就係訓練嗰啲衝鋒部隊啊，都係用劍術嘅方法去訓練嘅。大家埋身搏擊啊，啲皇軍啊都係咁樣啊。咁咧，所以咧佢咧就可以咧連俄羅斯都俾佢打低咗嘅。師傅啊，可唔可以請教一下咧武當太極劍嘅起源到底係點嘅？好啊，我就講下古仔咯喎。咁啊，武當太極劍嘅起源咧，就係武當山嘅道仙啊，張三豐，佢雲遊五岳，周圍去啦。咁佢咧就經過華山，就喺個華陰縣道上邊咧，就遇到一個神經漢喎。咁個神經漢咧就除晒衫嘅，咁咧佢咧就係一絲不掛，個手咧就揸住一把鋼刀，咁啊遊下，咁佢見到阿張三豐咧嚟咯喎，咁啊見張三豐着得咁古怪嘅，着道袍嘅，咁啊戴啲嘢戴喺個頭嗰度又咁古怪嘅，咁佢咧就係兜面咁劈過去。咁啊，張三豐咧就當時咧就用個手杖咧就我嚟抵抗。咁個神經漢咧就左一刀右一刀，係咁亂咁劈。咁啊，張三豐咧就唔忍心傷害到呢個神經漢。咁咧佢咧就係諗住，我自衛就算啦，咁解決咗目前嘅遭遇啦，咁張三豐咧就收尾咧就喺度諗啦，咁諗咧就慢慢咧咁樣打落去都唔係辦法喎，就拎棍拎自己嗰支拐杖咧，就一拍就拍落去嗰個神經漢嗰個手嗰度，就等到佢嗰把刀咧就個手痛到咧就跌咗落地。咁咧就亦都唔再攞得嗰把刀去劈佢啦。咁啊，張三豐就翻咗去武當山之後咧，佢咧就好細心咁諗啦，一路諗一路研究，日夜咁喺度研究咧，咁咧就點可以練一樣嘢係練到強身？咁咧佢咧就所以咧就創咗呢套太極劍。因為呢套太極劍咧就係張三豐所發明嘅，所以啲人咧就叫做三豐劍，即係張三豐嘅劍。呢個資料咧就係喺傅振松嘅太極劍譜裏邊出嚟嘅。趙師傅啊，武當太極劍係內家劍啦，咁佢同外家劍又有啲咩唔同？係，咁呢個問題問得好。武當太極劍咧就係內家嘅劍術，同外家咧係唔同嘅。外家嘅劍法咧，佢哋係注重大力；內家嘅劍咧就係以意去領導為主嘅。佢咧要順應自然，唔好出力，用你自己即係一舉手一投足嘅力已經有足夠㗎啦。就唔好用後天嘅絕力，即係唔好去谷啊。咁咧，佢咧就係尖貼連隨。咁你練嗰陣時候咧，就咧一定咧就將嗰個步伐咧就練到佢好輕啊。咁你個手咧就好似一條蛇咁。咁但係點解要求你哋要練步練到佢個身輕咧？因為你哋
唔練輕個身體咧，唔用步去練輕個身體咧，係冇理由會練到柔勁嘅。所以如果你哋想得到柔勁咧，一定要喺嗰個步嗰度落苦功。咁佢內家拳同內家劍都係一樣，佢咧用呢個劍咧就用劈、刺、撩、搖、殺呢5個字嚟到做基礎。咁你練得多呢，個身又好輕，步就好靈，好似龍蛇之精，劍舞就一條龍。咁咧就係練左手劍啊，就不但可以強身，亦都可以強個心臟，亦都可以養到呢個人俠之風。師傅啊，咁你其實係點樣學到呢套左手劍嘅咧？係，我學到呢一套左手劍咧，就係喺1995年學嘅。咁嗰陣時候廣州咧，阿傅永輝嘅同門啊，同埋我哋啲同門咧，大家咧就有個武當會，我哋就上去參加喺1995年。咁就係日頭舉行呢個會慶嘅宴會，咁咧我咧就大家咧同門相聚甚歡啦，好開心。咁啊玩咗幾個鐘頭之後咧，我咧就離開個會場，我記得當時係應該喺流化賓館嘅。咁啊準備咧就搭車翻嚟香港啊。咁啊澤師叔嘅大徒弟阿李繼忠咧，咁佢就即係送我車啦。咁我咧就咁佢一路行咧，佢一路同我講，佢話趙師兄啊，原來澤師傅仲有一套正嘢喎，收埋佢唔教啊。我心諗話，我都跟阿澤師叔咁多年。佢教咗我咁多套嘢，咁多套功夫，咁仲有乜嘢我會都唔知嘅咁啊！我就咁樣諗啦。咁跟住咧，我就冇講出嚟。咁跟住咧，阿李繼忠師兄咧，佢又話啦，係左手劍喎。咁我心諗話，咦，左手劍咁我話：咁你有冇叫我澤師叔教你啊？咁佢話我同佢講咗叫佢教，請佢教我，但係佢冇出聲。咁啊，不如咁啊，趙師兄你講一聲，叫佢教啊，教我哋啊咁。咁我好。咁啊1個月之後咧，我就又上去廣州揾澤師叔學功夫。咁咧我就叫佢教，咁佢就開始就教呢套左手劍啦。咁我就係咁樣先學翻嚟嘅。師傅啊，可唔可以咧？請你同我哋分享下練劍嘅心得。好啊！練劍講起練劍嘅心得咧，就喺香港嚟講，各家各派都有好多不同嘅劍種。咁咧就各有各嘅師傅，同埋佢哋各有獨特訓練劍法嘅練劍嘅方法。咁我咧淨係識我哋自己呢個門派嘅啫，所以我就自己講下我自己嗰啲劍點樣練劍，我哋自己門派嘅心得啊。第一，練呢套左手劍咧，個身體咧一定要中正安舒，頭一定要正，氣要平，虛實一定要分清。咁啊揸劍嗰個手即係嗰個左手劍啦，一定咧就係用嗰個手指公就扣呢個食指。呢3隻手指鬆咗開嚟，我哋嘅目的要求咧就係呢個掌心要空，佢空咧佢就會靈活㗎啦。
咁啊，但係當到位嗰陣時候，或者劈啊、刺啊到位嗰陣時候咧，就呢3隻手指一揸緊佢，就能夠劈落去㗎。所以咁樣咧，就你舞起劍上嚟咧，你又好靈活，亦都係令到佢連綿不絕，上下相隨，世世相連。咁你上下嘅肢體，即係手同腳咧，運用嗰陣時候咧，佢嗰個動力咧，一定要靠個腰轉而帶動你嘅手同腳喐。唔好話手有手喐，腳有腳喐，腰有腰喐。我哋要求佢咧就係協調一致。咁咧你咧就係可以令到劍法身法佢可以高度嘅統一，好和諧嘅統一啊。咁好似左手握劍啦，而家就要講下右手嘅劍訣。咁嗰個劍訣佢嘅作用咧就係大過把劍先行。咁但係咧，你運劍嗰陣時候咧，就唔好用僵力，唔好用嗰啲硬力。咁咧，我哋咧就係咧，先至係能夠練到嗰個劍氣。劍氣如果練得到出嚟咧，嗰把劍向前刺嘅時候咧，你感覺得到，好似喺個劍尖3寸嗰度咧，有一種霧氣咁滲出嚟嘅。呢一啲就係叫做劍氣。練劍就最緊要係要練到嗰個劍氣。咁運劍嗰陣時候，望把劍邊度咧？我哋運劍轉撩呢啲時候咧，就係望劍嘅劍尖嘅前邊嗰3寸。咁樣咧，由嗰個劍尖一路咁直望出去，跟住嗰個劍尖直望咧，你哋咁樣咧就可以練到嗰個神啊。好啦，因為時間所限咧，我都講到差唔多啦。而家咧就請楊秀英師傅咧演練一下呢個符式左手劍，等各位友好前輩指教一下。好多謝各位。